好，咁去到最後咯喎，第9條咯喎。首先第 A part 佢叫你轉主項，係咪？咁我哋就轉啦。我哋首先將個4乘過去對面，係咪？乘，跟住啦，我哋拆括號，係咪？好啦，喐嗱，因為 boy 啊嘛，題目要 boy 啊，boy 喺度，係咪？我哋將個3移過去，咁就係答案㗎啦。你仲要做到 boy 咧，就係等於4a 加1。然後啦 ，boy 啦，佢話當 a 等於-4。好，咁 boy 會等於咩咧？就係4乘-4再加1啦。4乘-4係-16，-16加1咧，就會做到-15㗎啦。咁我哋成條就做完㗎啦。